Hello，各位爸爸媽媽，你哋好啊！我係 Miss Carol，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香港教育局規定幼稚園要融入課程裏面嘅六大範疇，就係體能、語文、數學、大自然與生活、個人與群體、藝術。我就用新年整年糕做例子，介紹俾大家知道。我點樣喺呢個英文堂裏邊融入呢六大範疇，引導小朋友學習同埋表達。我哋一齊整年糕呢個活動呢，就係包含咗大自然與生活，小朋友一齊合作，就係個人與群體，大家一齊攪拌，就係體能活動嚟嘅噃。做完之後呢，學校嘅姐姐蒸完，小朋友可以帶一份年糕返屋企。學習仲未終止㗎，我寫咗呢一個字條俾家長，喺字條裏邊交代家長同小朋友一齊品嘗呢一個年糕，將佢哋嘅經驗影張相，然後再返嚟學校分享，為咗幫唔同背景嘅小朋友，無論佢屋企講乜嘢語言都好，有信心咁樣喺下次再上英文堂嘅時候，可以分享佢哋食年糕，用英文去表達呢，我就預備咗一個 PowerPoint 喎。學習唔同食物嘅味道，有 sour 啦，有 sweet，有 salty，仲有 yummy 同埋 yucky。當小朋友好熟呢啲字眼啦，我就請佢哋出嚟分享。屋企有英語環境嘅，佢可以講多過呢啲字眼；屋企冇乜英文環境嘅，識得表達出嚟，證明佢哋有認真學，好叻噶啦。我會問佢哋一啲簡單嘅問題，例如 How does it taste? What is it? Do you like it? 如果佢哋講單字，我會盡量鼓勵佢哋用完整嘅句子去答。食物味道嘅詞彙就係語文，表達自己都係語文。有時我哋會同佢哋數數，一個、兩個或者切咗幾多塊，咁呢啲係數學。分享俾同輩就係個人分享佢哋食年糕呢一個經驗，俾群體學習呢就係咁自然嘅，環環相扣。呢個就係所謂嘅學習要生活化。已經包含咗六大範疇噶啦。好啦，今次我嘅分享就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